城市木福木偶劇快樂窩。喺地球某一個角落，有一條村，村入面住咗一個樂天男孩，佢個名叫樂樂。有一日，樂樂住處附近發生咗嚴重嘅火災，火勢蔓延到去樂樂嘅屋企。由於火勢相當嘅猛烈，轉眼間佢嘅屋企燒到好似一個火球一樣啊！樂樂情急之下，只係攞到之前用嚟接住屋頂漏水嘅鐵鍋，就起勢咁樣跑出屋啦。佢攬住個舊鍋跑啊跑，慢慢樂樂已經筋疲力盡啦。而喺呢一個時候，佢遇上咗一隻毛毛怪喎。你攬住隻鍋想做乜啊？唔通你想煮石頭湯啊？無聊！梗係唔係啦！我間屋俾火燒咗啊！我而家諗住落村，希望有人可以幫到我啦。你想揾邊個幫你啊？嗰條村啊，嗰度啲人啊，出咗名自私到爆嘅。你一個外來人，唔使諗啦。我真係唔相信啊！人哋有需要嗰陣呢，我都會主動幫忙嘅。人性係善良㗎。我相信其他人知道我嘅情況呢，佢一定會幫我㗎。樂樂行咗一日一夜，由夜晚黑行到朝頭早。由於佢成日都冇食過嘢，行到入村入口嘅時候，佢終於頂唔順，攤咗喺度啦。就喺呢一個時候，俾佢遇到金髮女孩喎。你好啊，我好肚餓啊，你可唔可以分少少嘢俾我食啊？呢個人會唔會係騙子嚟呢？不過睇佢個樣，又真係好似好可憐咁喎。唔好啦，提子，提防騙子啊！唔理啦，我走先。唔好走啊！唔好走啊！哎呀，我好肚餓啊！點解會咁嘅？就喺呢一個時候，有一個老公公攞住一袋食物出現喺樂樂面前喎。咩嚟㗎？阻住晒！嘿！老伯伯你好啊！我好肚餓啊！你可唔可以分啲食物俾我啊？少少就得㗎啦。分食物？你諗都唔好諗啊！哇！我啲嘢食啊，好寶貴㗎。你要揾人幫，你揾第二個啦。我走啦。伯伯，你係行嗰邊嘅咩？你多事啦，我仲有嘢未買啊嘛。走。我走啊！樂樂好難過咁行到去河邊，一個人坐咗喺度，就不由自主咁喊起上嚟啦。可能毛毛怪講得好啱啊！呢條村啲人呢都好自私啊！我而家點算好啊？我好肚餓啊！做好人就做得多啦你，到你有難啊，有邊個幫你啊？顧掂自己咪算咯，使乜諗
咁多嘅啫。但係哈！但咩係啊？幫人冇回報嘅，你應該學我咁啊，做人自私啲咪得咯，使乜理人死活㗎？哇！乜你咁樣講説話㗎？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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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樂樂啊，你幫人唔係為咗回報㗎，而係因為你有一顆善良嘅好心。好心，好心有好報㗎啦。好心會醫飽肚咩？唉，雖然好心唔代表你即刻會睇到成果，但係呢個世上有一樣好神奇嘅力量，就係分享。當你有需要嘅時候，嗰啲曾經受過你幫助嘅人都會記得你，甚至乎連陌生人都會被你感動㗎。有冇咁神奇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其實自私只會令到人孤單，但係分享就可以令到人團結、快樂同埋充滿希望。其實我都有啲想幫人㗎。喂，不如你都試下煮自己嘅快樂鍋啦。快樂鍋？咦？你咪係樂樂？喂，我認得你啊！之前你幫我揾返我走失咗嗰隻狗仔㗎，好多謝你啊！你記得我？係啊！喂，樂，你做乜嘢事啊？點解你好似好唔開心咁嘅？係啊，我間屋俾火燒咗，我又未食嘢，又冇地方住，冇人幫我啊！樂，你真係好慘喎！咦？你有個鍋喎？嘿，我諗到啦！樂啊，不如你可以試下煮石頭湯啊！石頭湯？係啊！樂樂喺市集廣場位置，默默用樹枝起咗火。佢將佢嘅鐵鍋放咗喺火嘅上面，又放入幾塊石頭。慢慢，水開始滾起，小美就吸引人嚟圍觀啦。咦？哇！呢度係咪整緊啲乜嘢好神奇嘅嘢呢？喂！大家快啲過嚟睇下啦！哇！好似好正咁喎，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好似好正咁喎，好想試下啊，係咪啊？好神奇啊！我未見過啦。我都未見過喎。可唔可以試下呢？喂！我而家煮緊世界上最好味嘅湯啊，就係石頭湯啊！只要放一啲食物落去呢，個湯就會越嚟越好味㗎啦！哇！後生仔，係咪真係咁神奇啊？我呢度呢有個紅蘿蔔嘅，擺埋落去，可唔可以呢？
梗係得啦，你放咗落去個湯就會越嚟越好味㗎啦。咁啊，咁我放啦。哇！大家都快啲分享啦，咁樣個湯就會越嚟越好味㗎啦。哇！等我放隻龍蝦入去先。好，我都放隻扇貝落去先。哇！我都唔執輸啊，等我擺隻蟹先。哇！好似好味咁喎。話咁快，個湯就煮好咗啦。村民圍住個鍋，好開心咁樣分享頭先有份煲嘅湯。好好味啊！哇，個鍋真係神奇啦！嘿，唔係個鍋神奇啊，係分享神奇啊！係啊！哇！我真係估佢唔到喎。係咧，分享啊，唔止可以令到人飽肚，仲可以令到人連個心都暖埋㗎。我諗我都真係要試下幫人啦。哇，樂樂啊，呢個鍋真係有神奇力量㗎！佢呢唔單止可以令人願意分享，仲會帶嚟更多歡樂。冇錯啊！分享呢係最快樂嘅。我覺得呢個鍋呢應該叫做快樂鍋耶！小朋友，今次嘅故事教我哋分享係唔會令你失去㗎，反而仲會帶嚟更多快樂添。你哋又準備好分享自己嘅快樂未啊？